大家好，我係 Susan 啊。如果新車入手想玩音響嘅粉絲朋友，唔知點落手，又想平靚正，又想音質正，咁粉絲朋友啊，咁你睇過嚟我呢條片啦。咁首先就講翻我哋個原車個喇叭咧係紙嚟嘅，所有原裝喇叭都係紙嘅，所以咧我哋嘅聲音嘅話，低音係唔足。係唔夠清晰嘅，係點聽個效果都會差嘅。嚟嘅話 ，Susan 介紹一套平靚正、性價比又高過一套音響俾到大家。呢個3字頭可以上套裝晒，前門可以裝一對2分頻嘅喇叭，咁後門再裝一個同軸喇叭，再加一啲 SP。以上嚟講嘅話，呢一套裝落去嘅話係6字頭。咁我哋公司咧出咗一個套餐，3字頭就可以攞低上門個喇叭啦，加埋我哋個卡舒曼一個 DSP 8路 DSP 嚟嘅。我哋呢一套咧，亦都係我哋個德國牌子個零點。睇下我哋個喇叭，要攞原車喇叭嚟對比嘅話，係真係冇得對比嘅啦，係可以睇睇哦。咁如果係升級呢個入門級升級嘅話，3字頭攞呢一套落去嘅話，非常之超抵啦，主打一個性價比。